2026年7月27日，現貨金價4090美元一盎司。你見到呢個數字，第一個反應係乜？覺得黃金終於玩完，牛市收皮，好彩自己冇買，定係心諗跌足2成，仲有排跌，睇定啲先。我今日就要喺呢度一針見血講俾你聽，你呢種諗法正中下懷，係全球央行最想見到嘅畫面。你知唔知金價由今年2月高位5190蚊一路插落嚟，回調咗足足2成，散戶恐慌性拋售 ETF 資金大逃亡，成個市場彌漫住一片悲觀情緒。就喺呢個時候，邊個喺度靜靜雞瘋狂掃貨？唔係大媽，唔係對沖基金投機客，係全球央行。2026年壽賓年，佢哋買咗超過1100噸黃金，創下有紀錄以來最強勁嘅上半年吸金量。比去年同期仲要多出接近2成。點解一班坐擁印鈔機可以無限量印銀紙嘅人，竟然唔信自己印出嚟嘅紙，反而撲入去地底挖出嚟，冇息收、儲存，仲要使錢嘅金屬？呢個問題值唔值得你用10分鐘放低手上所有嘢，認真聽我講落去？因為呢個謎底嘅答案，直接關係到你銀行戶口嗰堆數字，未來10年仲係咪值今時今日呢個價？我哋香港人成世人勞勞碌碌，終極追求不外乎3樣嘢：買磚頭、收下息、穩穩定定等退休，以為咁就係人生贏家。但你知唔知，你呢啲視為命根嘅資產，背後嗰套美金體系，而家正喺度無聲無息咁崩塌，裂縫由底層一路裂上嚟，只係你企喺地表，乜都睇唔到。你以為金價跌2成係災難，係走貨信號？我今日就同你講。呢個可能係各國央行聯同全球頂尖宏觀對沖基金俾你嘅最後上車機會，只係你俾眼前嘅數字震懾住，睇唔明背後嘅大棋盤。你層樓、你份保單、你銀行戶口嗰堆數字、你份 MPF， 全部都係掛喺美元信用上面嘅積木。而家下面嗰張台已經燒到火紅火綠，你還戇居居，諗住加多2塊磚頭上去就會穩陣啲多嚿魚。呢條片我唔會同你講客氣說話，唔會有模棱兩可嘅分析，我只會用最赤裸、最無可辯駁嘅數據同你講清楚。你嘅血汗錢點樣透過聯匯制度、透過通脹稅、透過金融抑制制，俾人逐蚊逐蚊收割走？你點樣喺呢場2026金融大洗牌入面，由一個以為坐擁資產嘅中產，變成被攤薄、被邊緣化嘅分母？如果你唔想自己儲咗10幾20年嘅購買力，俾人靜雞雞搬走，臨退休先發現大鑊，你就一定要關注呢個頻道，因為往後嘅每一集內容都會係你喺呢個亂世入面最堅實嘅財商防火牆。好啦，翻轉頭睇金價，你做散戶思維一定係見到跌就驚，見到升先至追，呢種係深入骨髓嘅羊群心理，冇得醫，除非你自己醒。但你試下用個腦諗深一層，如果黃金真係玩完，佢嘅貨幣屬性真係被取締，點解全球央行會喺2026年頭6個月用超過1100噸嘅真金白銀，真係白銀嚟㗎，唔係印出嚟嘅廢紙去接呢批貨？根據世界黃金協會最新嘅季度報告，呢個掃貨量已經係連續第3年突破1000噸級別，今年嘅步伐仲要快過上一年同期差唔多1成6。你諗下，央行班人唔係傻㗎。佢哋唔係啲炒2日上落嘅短線客，佢哋坐擁全球最機密嘅貨幣供應數據、結算數據、跨境流動數據。佢哋望住自己印出嚟嘅鈔票有幾咁泛濫，望住全球債務堆積如山。佢哋最清楚美金呢隻船底穿咗幾大個窿。當佢哋見到自己手上嘅外匯儲備絕大多數係美債，而美債嘅實際價值正被高通脹同加息兩面夾擊不斷侵蝕，唯一一個唔會違約，冇任何對手風險，可以瞬間跨越國境清算嘅終極資產就只有黃金。所以你見到金價回調2成，散戶見到嘅係恐懼，佢哋見到嘅係黑色星期5折扣，係補倉嘅黃金機會。呢班發鈔銀行自己都喺度棄船，靜雞雞將儲備多元化，你仲戇鳩鳩幫佢哋守住嗰堆不斷貶值嘅紙，到底邊個蠢啲？你話我聽，不如俾個實實在在嘅數字你感受下，乜嘢叫真正嘅資產升值，乜嘢叫貨幣幻覺。如果你喺10年前，即係2016年7月買入黃金，當時金價大概1335蚊美金，到今日4090蚊，10年總回報206.22%，年化複合回報率超過1成1。
你同期有冇任何一樣嘢係跑得贏呢個回報？我同你逐樣數。香港樓市中產嘅信仰，中原城市領先指數10年前大概130點，今日140點上下浮沉，10年升幅連1成都冇，仲要未計李豪俾銀行嘅按揭利息、年年交嘅差餉地租、大廈管理費、維修保養呢啲濕濕碎碎嘅持有成本，計埋落去你實質回報係零甚至係負數。港股恒生指數，另一個所謂價值投資嘅天堂，10年前大約22,000點，今日24,000點，10年原地踏步，仲要中間經歷貿易戰、疫情監管風暴，好似坐過山車咁，心臟弱啲都唔得，隨時仲會爆雷。你睇下呢幾年冧咗幾多隻所謂藍籌股，你手頭上最穩妥嘅港元定期存款銀行施捨俾你嘅嗰3幾厘利息，追唔追得上真正嘅實際通脹？我唔係講政府統計處公布嗰啲整色整水、調整權重、壓低讀數嘅 CPI， 我係講你每日真實生活。你早餐嗰碗雲吞麵由10年前20幾蚊變到而家40幾50蚊，你每日搭車嘅交通費加咗幾多？你阿媽去街市買餸，一斤菜心、一條魚嘅價錢，呢啲先係實實在在嘅物價升幅。美金嘅購買力呢10年縮咗幾多水？根據美國勞工部自己嘅官方數據，累計 CPI 升幅超過3成，但呢個係嚴重低估嘅。如果你用影子統計或者用日常必需品去計，實際體感起碼4成以上，即係話你10年前儲低嘅100蚊購買力，放喺銀行收息，收到今日，實際買到嘅嘢只係值返60蚊，甚至更少。你唔去主動對抗呢種慢性貨幣貶值，你就係每日喺度輸緊蝕錢，無形無相，無聲無息，到你退休發覺唔對路，已經太遲。呢度要帶出一個極其殘酷嘅真相，你必須面對。當發鈔銀行自己都唔信自己印出嚟嘅紙，開始用行動去對沖自己嘅貨幣風險，你就應該好好諗下，你層樓個價錢，你份身家究竟係用乜嘢計價？港紙，港紙透過聯匯制度掛鈎美金。美金嘅信用背後根本唔係乜嘢黃金或者實質資產，而係美國國債嘅信用，即係美國政府承諾會還錢嘅承諾。咁美國國債而家係咩狀況？我俾個畫面你，聯邦債務總額突破39萬億美元，呢個係乜概念？39萬億係美國全年 GDP 嘅差唔多1.3倍，係全球第3大經濟體嘅總量。佢每年淨利息開支，記住係淨利息未計還本，已經接近11000億美元，呢個數字已經超過咗成個美國國防預算，係全草巨大嘅軍費開支，同時逼近成個聯邦醫療保障開支。你話俾我聽，一個人欠落39萬卡數，每年淨還息都要還11000，佢嘅收入遠遠唔夠冚，佢會點做？正常人都知兩條路，要麼直接破產賴賬，要麼開動印鈔機狂印錢，用稀釋咗嘅貨幣去還舊債。但美國係全球霸主，佢唔會公然破產，因為佢有軍事同金融霸權支撐嘅印鈔機，所以路徑只得一條，就係透過製造通脹，長期地有計劃地稀釋債務，用更唔值錢、購買力更弱嘅未來美金去還今日嘅債。呢個就係現代貨幣理論嘅終極收割，亦係點解央行要搶喺海嘯之前搶黃金嘅核心邏輯。佢哋知道呢場39萬億債務海嘯根本冇得救。只能夠喺船沉之前，盡量將手上嘅紙換成救生艇上面嘅硬通貨。好啦，你作為香港人，你一定會問：呢啲美國佬嘅債關我叉事？我喺香港返工供樓，金價升跌，我唔會發達，亦都唔關我事。如果你真係咁諗，你就太天真，天真到有啲蠢。你知唔知點解你份按揭呢2年供得咁辛苦？每個月望住張供款單都想喊。HIBOR 長期企喺5厘幾甚至更高嘅水平，明明香港銀行體系結餘仲有幾百億，市場流動性唔係真係咁緊，點解利息就係跌唔落去，仲要間唔中協高？原因只得一個，因為港元同美金掛鈎，美國聯儲局為咗吸引全球資金去接佢嗰39萬億國債，呢個超級燙手山芋，必須維持高息政策。如果美息唔夠高，回報唔夠吸引，全球投資者包括主權基金、退休金，點解要孭住匯率風險同潛在嘅信用風險去接你啲美債？於是美國嘅高息政策就透過聯匯制度呢條喉原封不動、毫無緩衝咁傳咗過嚟香港。你每個月多還嗰幾千蚊，
甚至過萬蚊嘅供款，本質上就係喺度幫美國財政部還緊債息。你辛辛苦苦返工，加班捱義氣，受客氣受老細氣賺翻嚟嘅血汗錢，其中一大截俾銀行收咗去，銀行再透過同業市場拆借買美債，實質上係支撐緊成個美元資產體系嘅流動性，防止佢爆煲。而你呢粒小螺絲連發生咩事都唔知，以為係樓市正常調整，係自己入市時機唔好，係自己唔好彩。你咁嘅認知水平都叫識貨，你只係接火棒接得心甘命抵，俾人賣咗，仲幫人掃錢。呢度我必須停一停，同你拆解一個更恐怖、更深層嘅傳導鏈，因為呢個先至係令你未來10年財富大縮水嘅真正元兇。當美債利息開支大到呢個地步，美國政府嘅財政赤字必然失控，因為佢收翻嚟嘅聯邦稅收連還息都唔夠，仲要應付龐大嘅社會福利、醫療保險、軍事開支呢啲剛性支出，於是佢只能不停發新債冚舊債，飲鴆止渴。市場上面嘅債券供應量越滾越大，好似雪球一樣，接貨嘅人開始驚孭唔起，驚違約風險，於是要求更高嘅孳息率先肯買入。呢個時候聯儲局就會陷入終極兩難。減息，通脹即刻報復式爆升，美金冧價，資金大逃亡；唔減息，經濟硬着陸，企業破產，債務連環爆雷。最終歷史上任何一個面對呢種困局嘅政府，都毫無例外咁揀咗第三條路，就係開動印鈔機。只要佢哋決定重啟量化寬鬆，甚至直接進行收益率曲線控制，即係政府命令由央行無限量買入國債，將長債息率人為壓低，咁美金嘅基礎供應就會喺短時間內瘋狂膨脹。你嗰啲放喺銀行以為好穩陣嘅定期存款，到時就會發覺個數字雖然冇變，但實際買到嘅嘢越嚟越少。你嗰層所謂千萬豪宅，如果用黃金去計價，可能已經唔見咗大半，因為你層樓嘅升幅遠遠追唔上貨幣超發嘅速度。唔信，你可以睇翻2008年金融海嘯之後，美國 QE1、QE2、QE3，黃金由800蚊升到1900蚊嘅嗰段歷史軌跡，亦可以睇2020年3月疫情爆發，聯儲局宣布無限 QE 之後，黃金由1450蚊喺短短幾個月內急彈上2070蚊嘅瘋狂跳升。每一次美元體系嘅信用裂縫擴大，每一次市場對法幣信心動搖，黃金就用佢嘅價格去話俾世人聽，邊個先至係真正嘅硬通貨，邊個先至係唔會俾人印走嘅保命財。而家你面對嘅係39萬億債務基數下嘅另一次更大規模、更無底線嘅貨幣擴張。起點已經唔係當年800蚊，亦唔係1450蚊，係4090蚊。我同你計條好保守嘅數，如果美國因為債務壓力被迫重啟買債計劃，規模只要達到當年 QE 嘅一半，全球流動性再次泛濫，央行同機構投資者搶先一步佈局，你估金價會去邊？市場上好多資深分析師、基金經理用過去嘅升幅比率，用貨幣供應量同黃金存量嘅比例去推算，好一致咁話5000蚊淨係起步，8000蚊甚至更高都唔係天方夜譚。我當然唔會叫你盲衝，但你至少要識得計數，要有呢個意識。你今日乜都唔做，漠不關心，等到嗰陣你手頭上嘅現金同資產係咪仲值今日呢個價？你層樓就算升翻去2019年高位，如果用貶值後嘅港紙計價，你實際嘅財富購買力其實係縮咗水，呢個就係貨幣幻覺。你以為自己賺咗，其實係俾人收割而不自知。你以為金價4090好貴，10年後你望翻轉頭，可能好似而家睇翻當年800蚊一樣，覺得平到笑，後悔點解唔早啲做嘢。呢個就係認知差距，亦都係最終造成財富差距嘅最底層根源。你每個月望住份按揭供款單，係咪覺得利息高到有啲離譜，高到懷疑人生？明明自己層樓嘅估值已經由高位跌咗2-3成，銀行都出咗信叫你補差價，點解仲要每個月還咁多錢俾銀行，仲要見唔到盡頭？好似供極都係還息唔還本。你咁諗，只係睇到冰山嘅一角，只係睇到自己屋企盤數。真正嘅大故事喺全球債券市場度上演緊。美國財政部每星期都要拍賣短期票據同長期國債，去冚翻到期嘅舊債同應付日常政府開支。呢個係一個不能停嘅龐氏騙局。過去咁多年，
呢啲國債有全球買家爭住買，中國、日本、沙特阿拉伯各大石油出口國個個都係大戶，形成咗一個穩固嘅美元循環。但而家形勢逆轉，中國同日本呢幾年持續減持美債，沙特亦開始加速用非美元結算石油貿易，金磚國家喺度另起爐灶，全球嘅美元需求結構出現咗根本性嘅難以逆轉嘅裂痕。當最大嘅債主唔再增持，甚至有計劃地減持，你估邊個要出嚟做接盤俠？答案係美國本地銀行體系、貨幣市場基金同對沖基金。佢哋接貨嘅前提只得一個，就係息口要夠高，高到可以覆蓋匯率風險同潛在嘅信用風險。於是長債孳息率被不斷推高，短期利率又被聯儲局政策鎖死喺高位，成條孳息曲線長期深度扭曲，反映市場對遠期嘅極度唔信任。香港銀行嘅資金成本正正就係參考呢啲全球美元息率。你份 H 按嘅 H 就係 HIBOR， 而 HIBOR 同全球美元基準利率 SOFR 係高度掛鈎，同美聯儲嘅政策利率亦步亦趨。所以表面上你供緊一層港樓，以為係自己嘅資產，實質上你每個月嘅利息支出係直接流咗入去維持成個美元帝國體系嘅運作成本。呢個體系越大食，越需要高息去續命。你份糧單就越薄，你嘅可支配收入就越少。呢個就係收割嘅真相，赤裸裸冇花冇假，唔係乜嘢陰謀論，而係擺喺你面前嘅國際金融現實。不如我再換個角度同你講，點解呢種高息環境唔會好似啲人一廂情願咁諗，好快結束？好多人仲發緊夢，話只要美國經濟出現衰退跡象，聯儲局就會即刻掉頭減息，到時就一天都光晒，供樓輕鬆晒。呢種諗法係對美國國債結構嘅重大誤判，係冇做功課嘅一廂情願。你知唔知美國國債嘅平均期限係幾耐？大概6年左右，即係話每隔6年，成個39萬億嘅債務就要全部翻滾一次，要靠發行新債去冚而家嘅高息，令到新發行嘅國債成本貴過到期嘅舊債好多。每次翻滾，利息開支就自動膨脹，越滾越大。如果呢個時候貿然減息，你估啲國債會點？債價會升，孳息會跌，即係話市場上仲揸住舊債嘅人會有短期資本收益，但係新買家會因為回報率急劇下降而即刻卻步。美國財政部下次拍賣新債就會滯銷。佢哋而家最驚嘅唔係利息貴，利息貴可以印錢還。佢哋最驚嘅係市場信心崩潰，導致冇人買佢嘅債，出現拍賣失敗嘅災難性場面，咁成個政府就會即時停擺。所以你睇到一個好畸形、好扭曲嘅現象，美國而家唔怕高息，怕嘅係市場信心突然消失，導致融資鏈斷裂，維持高息，反而係短期吸引全球資金嘅誘餌，用高回報吊住全球投資者嘅胃口，等你繼續借錢俾佢。你呢個時候望住自己層樓，望住份糧單，望住個 HIBOR， 希望減息救市，你只係喺度同一個唔會同情你，亦唔會因為香港樓市仆直而改變政策嘅龐大系統對賭，而且你嘅賭注係你嘅全副身家，係你成家人嘅未來。呢度帶出一個極度逆向嘅思維，你一定要聽清楚，記入腦。一般人見到金價4090，再望下自己份按揭月供單，覺得兩邊都唔關自己事，金價升跌關我鬼事，我只要供得掂層樓就得。但我話你聽，你根本避無可避。你嘅所有資產同負債都喺同一個系統入面，你嘅資產、樓房、銀行存款、儲蓄保單，甚至你份以為有得揀嘅強積金，全部都同呢個即將爆嘅美元債務系統綁埋一齊，一榮俱榮，一辱俱辱。你以為揸現金最安全係最後嘅堡壘？港元掛鈎美金，美金如果喺下一次危機中被大規模稀釋，你啲港紙一樣陪葬，揸都冇得剩。你以為買樓收租最穩陣，可以對抗通脹？如果租金回報率追唔上實際通脹同供樓利息，你實質係每個月倒貼，而且嗰層樓嘅賬面價值仲會因為利率高企而被不斷壓低估值。銀行再 call on 你兩頭燒，你以為買債券收息好聰明，叫分散投資？咁你不如直接問自己，一個欠落39萬億，每年仲要增加幾萬億嘅發債人，佢最終會唔會真心誠意用有購買力嘅貨幣去還錢俾你，定係用印出嚟嘅廢紙去打發你？所以你而家嘅處境就好似坐喺一架開向懸崖嘅豪華房車，車內裝潢亮麗，冷氣夠凍，
你以為自己坐得好舒服，已經成功咗，其實只係因為車窗全部拉埋咗遮光簾，你睇唔到前面冇咗路，亦唔敢去睇。咁點解黃金係呢個時候嘅答案？我講嘅唔係叫你瞓身炒金，炒金嗰啲用槓桿嘅短線玩家，呢兩成回調已經俾人斬倉斬到屍骨無存，成副身家冇晒。我講嘅係將黃金當作對沖工具，當作你整個資產組合嘅一份必須保險。你諗下，如果你層樓估值1000萬，你只需要攞半成出嚟，即係50萬，配置喺實金或者實金 ETF。如果金價真係因為貨幣超發去到你唔敢信嘅水平，你嗰50萬變成100萬甚至更多，呢個增幅剛剛好用嚟彌補你層樓因為貨幣貶值而造成嘅實際購買力損失。呢個唔係投機，係最基本嘅資產配置同對沖邏輯。但香港人嘅理財觀念好奇怪，扭曲到不堪，願意每年俾幾千蚊去買份醫療保險，去保你身體出事，但唔願意為自己嘅總資產成副身家買份貨幣保險，去保你啲錢唔俾人偷走。你話係咪好諷刺、好滑稽？醫療保險保你病咗有得醫，黃金保你啲錢冇俾通脹同印鈔機偷走，本質都係封頂管理。點解你識做一樣，唔識做另外一樣？因為你被整個金融建制教育洗腦，以為揸現金買樓就係唯一嘅道路。香港而家面對嘅困境，仲有一個你好大機會忽略咗嘅方向，就係本幣購買力焦慮。你見到咁多人逢星期六日就湧上去深圳食飯買嘢，甚至買餸返香港，理由好簡單，因為香港太貴，貴到唔合理，港紙喺本地嘅購買力急劇萎縮。呢種現象背後其實就係掛鈎強勢美元嘅代價。美元因為高息而強勢，港紙都被迫強勢，但你嘅收入增長完全追唔上本地嘅物價同租金，結果就要用腳投票，長途跋涉去啲物價平啲嘅地方消費。但呢種消費外流進一步抽乾香港本地經濟嘅血，零售業仆直，鋪租下跌，商場吉鋪處處經濟轉差，收入增長就更慢，形成冇得救嘅惡性循環。你而家仲覺得聯匯制度係完全冇問題，係永遠嘅護身符？我唔係話佢聽日就會爆，而係呢個制度嘅運行成本呢幾年已經靜雞雞轉嫁晒落你哋每一個市民身上，你嘅生活質素下降就係代價。你北上消費慳翻嚟嗰幾百蚊，本質上就係你對抗購買力流失嘅自救行為，只係你冇諗過呢種自救嘅終極版本，應該係喺資產配置上都要做同樣嘅嘢，主動將部分財富衝出港紙體系，衝出美金體系，揾一啲真正唔會俾人稀釋、有1000年歷史作為背書嘅硬通貨。所以你見到嘅唔單止係金價升跌，而係成個世代嘅財富大轉移。我哋再深入睇下呢堆央行掃貨數據，你會有更震撼嘅發現。1100噸黃金係咩概念？根據世界黃金協會嘅詳細報告，2026年上半年全球金礦產量大概1800噸，回收金供應約600噸，即係總供應2400噸入面，單係各國央行嘅淨買入已經食咗差唔多一半。呢個仲未計其他機構投資者、退休金、主權基金同埋全球高淨值人士為咗避險而進行嘅實物配置，剩翻落嚟俾珠寶首飾、工業用途同埋你哋呢啲後知後覺嘅散戶投資嘅份額，其實越嚟越窄。貨源歸邊，即係話實物黃金嘅市場結構已經由以前散戶主導，變成由國家級別、主權級別嘅買家主導。國家買金唔係睇短期價格波動，唔會因為你個金礦股跌咗1成就斬倉。佢哋睇嘅係10年、20年嘅貨幣體系重置，係喺為後美元時代做準備。當金礦供應增長，因為新礦發現越嚟越少，開採成本越嚟越高，礦石品位不斷下跌而逐步減少，需求端卻有呢啲主權級別嘅重磅買家不斷吸納。你覺得長期價格會點行？老實講，而家呢個2成回調喺歷史嘅長河入面，可能只係一個小浪花，一個俾你上船嘅小小顛簸。你今日覺得4090好貴，10年後你望翻轉頭，大有可能同而家睇翻當年800蚊一樣，覺得平到笑，後悔到捶心口。呢個就係認知差距，亦都係最終財富差距嘅真正根源。你份強積金，我同你講，係咪仲放咗喺所謂嘅保守基金、保證基金或者貨幣市場基金嗰度，懶閒以為咁就叫穩陣，叫做好管理緊自己嘅退休金？
你望真啲份年報，唔好淨係睇個總數，睇下扣除咗高昂嘅管理費、託管費、雜費之後，實際回報得嗰1厘半厘，甚至係負數。但今年你真實感受到嘅通脹率，淨係計你日日要搭車、要食飯、要交租嘅基本開支，都已經4厘以上，呢個仲未計其他。你每年實質係輸緊2-3個巴仙，甚至更多，仲要蒙在鼓裏，以為自己好聰明好叻仔，避過晒股市嘅波動，冇輸蝕到錢，呢啲就叫慢性安樂死，係最殘忍嘅收割方式。強積金制度嘅原意係想幫你儲錢退休，但佢冇人會話你知，喺法幣長期貶值嘅大時代背景下，所謂保守就係最大嘅風險。你份血汗錢鎖喺一個長期跑輸真實通脹嘅工具入面。鎖足30-40年到退休嗰陣，個數字睇落大咗，但實際嘅購買力得返1/3，甚至更少。你而家仲覺得金價上上落落好危險？真正危險嘅係你乜都唔做，眼白白睇住自己啲錢喺個系統入面慢性蒸發，仲要自欺欺人，覺得自己好穩陣。呢種深層次嘅認知盲區，先至係窮人同富人嘅真正分界線。咁點樣先叫識貨？我俾幾個具體嘅方向你參考。唔係投資建議，係生存思維框架。第一，資產重組嘅核心係要火速脫離單一貨幣風險。你而家成副身家9成9係港紙資產，即係美金資產，即係美債信用嘅延伸，一貨熟。你要做嘅唔係瞓身買金，而係用配置比例去保護自己嘅整體財富。例如你有100萬流動資產，你要諗嘅唔係一鋪過買晒金，而係將當中2到3成，即係20-30萬。有計劃地逐步轉化成非港紙計價、冇任何對手風險嘅硬通貨。黃金係首選，因為佢流動性全球最高，24小時都可以交易，全球通行。無論你身處世界邊一個角落，佢都係錢。但點樣買？千祈唔好一見到4090就即刻衝入去掃貨，呢啲係羊群散戶行為，好容易接咗短線飛刀。你要學央行咁用平均成本法機械式執行。喺4000蚊樓下分10注，每跌多50蚊或者100蚊就買1注，唔好諗住估底，冇人有水晶球。你嘅目標唔係炒短線差價，而係喺相對低位收集足夠嘅實物或者實金 ETF， 作為你成個財富組合嘅一份長期保險單。當呢份保單生效之後，無論港紙點震，無論聯匯出咩事，你起碼有一部分嘅財富係錨定住一啲實實在在嘅嘢，唔會俾部瘋狂嘅印鈔機印走。第二，你要重新審視乜嘢叫真正嘅現金流管理。香港人好中意計每月現金流，好正常。租樓嘅要交租，供樓嘅要死供，呢個係必須嘅開支。但喺債務海嘯隨時爆發嘅前夕，你必須確保自己有足夠嘅應急彈藥。呢啲彈藥唔會貶值。呢度講嘅唔係純粹港紙現金，而係一份分層嘅流動性儲備，最底層係3到6個月基本生活開支嘅港紙存款，應付日常；中層係一啲高流動性，可以隨時喺市場變現而唔會大幅折價嘅硬通貨資產，例如實金 ETF 或者新加坡元、瑞士法郎呢類真正相對穩健，唔係靠印鈔支撐嘅外幣定存。最高層先係長線嘅實金持有，或者係一啲優質嘅全球收息股。但呢啲藍籌股必須係收入來源高度多元化，核心盈利唔係單靠香港本地經濟嘅國際企業。你而家打開自己嘅銀行戶口，望真啲，係咪全部現金都放晒喺港紙儲蓄戶口，賺緊嗰0點幾厘嘅侮辱性利息，仲要覺得好安心？咁你同一隻困喺欄入面等被宰嘅羊有咩分別？真正嘅識貨者係會果斷運用跨貨幣、跨資產類別嘅方法去鎖死自己嘅購買力。你唔一定要做到好複雜，唔係要你做專業交易員，但至少要起步。今日唔開始，下年嘅今日你一樣係坐喺度望住個戶口，啲錢又再無聲無息，唔見咗一大截購買力。嗰種冇力感，你而家唔想面對，將來都要面對。好多人會反駁我，話黃金唔生息，揸住冇用，揸住嚟做乜？呢個又係一個經典嘅思維陷阱，係金融銷售員洗你腦嘅伎倆。你諗下，銀行施捨俾你嘅利息係喺貨幣不斷貶值嘅前提下俾你嘅，佢印多咗天量嘅錢，俾翻少少甜頭你，你就好似狗仔咁接住，覺得有收入好開心。但你諗下，如果你揸住嘅嘢本身係唔會因為任何人印錢而增加供應，佢嘅價格自然會隨住貨幣泛濫而上升。
呢個上升嘅幅度本身就係你嘅真正回報。黃金唔生息，但佢保值，佢對抗嘅係成個法幣系統嘅貪婪同冇紀律。你揸住一張承諾俾利息嘅紙，但發紙嗰個人可以無限量加印，可以隨時改規則。你嘅利息實際價值係不斷被攤薄嘅。你揸住一嚿金，冇人可以印到出嚟。每年全球嘅金礦產量只係增加大概1.幾%，遠遠追唔上貨幣超發嘅速度同長期經濟需求。邊個更可靠？邊個更值得信賴？你話俾我聽，唔好再用收息嘅短視思維去嗰度硬通貨，因為你收翻嚟嗰啲可憐嘅利息，遠遠唔夠冚購買力嘅巨大損失。你睇下過去10年揸金嘅總回報206%，揸港紙收息嘅加埋埋都唔夠30%，仲要係賬面數字，計及實際購買力增長，你係心前負數。呢條數小學生都識得計。點解你唔敢面對現實？因為你被成個金融系統洗腦洗得太耐，以為利息就係一切，係唯一嘅收入，徹底忘記咗本金嘅絕對安全，先至係一切投資嘅最根本基礎。再講深一層，香港而家成日講要融入大灣區，要同內地經濟全面接軌。你知唔知呢個歷史進程入面隱藏住一個重大嘅貨幣信號？如果未來人民幣國際化加速，而美元體系因為自身嘅債務瘋狂失控，被全球逐步唾棄，聯匯制度嘅根基就會動搖。當然，我唔係話聽日就會發生，冇人咁講。但作為識貨者，你必須有遠見，必須睇到10年後嘅風向同趨勢。到時如果港紙需要重新尋找錨定物，重新定義自己嘅價值，你以為會係乜？好大機會唔會再係單一美金，而係一籃子貨幣。當中好大機會會包含黃金作為信心嘅基石。到時一早揸住實金有遠見嘅人，就會發覺自己坐咗喺一個好有利、好主動嘅位置。你今日所做嘅一切配置，唔單止係被動防守，更加係為未來必定會出現嘅範式轉移做準備。呢種眼光，呢種格局唔係個個都有，大部分人只係望住聽日恒指升跌，下個月會唔會減息，而真正嘅滔天巨浪，係喺地平線下面慢慢形成到，佢撲到埋嚟你先跳船，已經太遲。你而家聽我講咗咁耐，可能會覺得我好悲觀。點解講到咁灰？係咪又想推銷啲乜？其實我唔係悲觀，我係極度理性，理性到有啲冷血。數據唔會講大話，數據冇感情。39萬億債務係鐵一般嘅事實，每年11000億淨利息係事實。央行全球性破紀錄搶金係事實，你供樓利息高企，供到氣咳係事實，你碗雲吞麵越嚟越貴，越嚟越細碗都係事實。我只係幫呢啲散落一地嘅事實畫出一條清晰到冇得再清晰嘅邏輯鏈，等你終於可以睇清楚自己企喺邊個位置，面對緊乜嘢。你覺得自己係中產，有樓有車，有啲存款，好似好穩陣，但其實喺全球金融體系嘅巨獸面前，你只係一個冇任何有效風險對沖工具嘅散戶，赤身露體。你畢生嘅努力，大部分係喺度幫人還債，為他人作嫁衣裳。呢個結論好難聽，好梗耳，但真相從來都係難聽嘅，令人不舒服嘅。你可以選擇唔信，可以選擇發我脾氣，繼續用你嘅既有方法過日子冇問題。但時間會證明一切，時間會係最公正嘅裁判。呢個時代最貴嘅唔係黃金，最貴嘅係資訊差距，係認知差距。你睇完呢條片，可能有人會嗤之以鼻，覺得又係一個講黃金嘅 salesman， 又係想呃我買金。亦可能有人會心頭一震，即刻打開自己份強積金連結單，重新計下自己嘅實際資產配置係咪真係咁脆弱。呢個就係識貨同唔識貨嘅分別。呢個分別最終會喺你嘅銀行戶口結蓋度反映出嚟。前者永遠要等人哋證實咗，全世界都講緊嘅時候先至肯信，但到時個價錢已經充分反映晒，甚至已經見頂，佢永遠都係接最後一棒嗰個。後者會用逆向思維，喺別人恐慌時冷靜分析，喺別人貪婪時保持謹慎，提早一步默默佈局。你想做邊種人，你嘅選擇決定你嘅命運。我嘅頻道叫識貨財經理，我哋唔係要教你點樣一朝發達，我哋手上冇乜嘢貼士冧巴，冇捷徑俾你。我哋要做嘅係一齊喺呢場2026開始嘅金融大洗牌入面，用最理性、最硬核、最唔講人情嘅分析，守住我哋辛辛苦苦儲翻嚟嘅財富。
如果你唔想成為呢場大時代入面被無情收割嘅分母，想第一時間知道邊度先係真正嘅避風港，邊啲資產先係真正嘅保命財，我懇請你即刻訂閱呢個頻道，開啟旁邊嘅小鈴鐺，唔好走漏任何一條片。記實，訂閱識貨財經理唔係一個可有可無嘅選項，而係你喺亂世入面為你嘅財富起嘅第一道防火牆。你嘅每一個決定，無論係做定唔做，都決定咗10年之後，你同你嘅屋企人會企喺邊一個階層。我哋下條片見。